大家好 Hello，我哋又嚟咯喎！我哋今日發揮小宇宙，我哋又講翻上一集。上一集好似臨尾你話我做咩要打人啊？係啊！我見到師傅咧嗰日咧就入人出嚟嘛，因為咧我初一十五咧就而家咧好乖嘅。上集講到咧，我係會嚟館嗰度咧拜神啊嘛，係咪做牙啊嘛？咁咧正常就裝香嘛。上次講咗裝完香啊，啲人啊喺度飲下符水，咁我又覺得啊都正常啦。啊點解有啲人咧被召喚咗出去咧？喂嚟嗱你咧陣間咧就要打啦，嗱你陣間咧就要點啦，咁我又覺得咦點解坐喺度咧又冇嗌我喎？咦咁係咪嗰啲係 VIP 先有咧？係咪好嘢嚟嘅咧？其實師傅嗱，其實咧好多善信上嚟咧，每一次上嚟咧都唔同嘅。譬如佢去過邊度啊，去成啊，佢經過去邊度啲地方啦，佢會感染到啊啲係唔好嘅正能量啊，唔好嘅磁場，我哋叫做嘅佢或者佢係啦，佢或者佢撞咗煞係無形啊嘛，所以咧我就喺呢度見到咧就。點都係啦，上到嚟拜神嘅，佢又有緣分，我哋先上嚟拜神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咪執佢出嚟咯。哦，即係你 scan 咗佢。係啦，嗰啲唔好嘅先執佢出嚟，跟住排隊。哦。幫佢清身，我哋叫清身，就唔係打，係將佢身上咧，我哋有好多樣嘢㗎嘛。輕嘅，我哋攞髮線潑咗佢，俾啲沉香水或者係俾嗰啲破穢水啊，同佢清一清個身，輕強嘅就算數㗎啦，就清一清個。即係嗰啲就簡單啲，即係嗰啲普通科，係咪？如果重嗰啲咧，重症嗰啲咧，哇！佢真係好實喎，嗰啲污紋啊，啲成日聚晒喺佢度咧，我哋真係要打啦！攞啲咩咧？我哋攞啲法器嚟打佢，將佢嗰啲嘢逼出嚟，唔係真係落去咁落力去打佢。你同佢有仇咩嚇？總之係拍就扯晒佢出嚟，扯完佢出嚟咧，仲有個步驟噶嘛。我哋你都見我即刻去就係做完一個就叫啲徒弟去同佢封咗個身。同佢將翻啲正能量俾翻佢。係點樣封身咧？封身咧，即係譬如你打咗個人咧，清晒啲嘢啦，即係嗰道門開咗啦，我哋一定要同佢閂翻佢，就要攞翻啲正能量嚟保護住佢咁樣咯。即係同佢好似審翻啲閃粉咁樣係嘛？可以，我哋喺呢個時代可以咁樣講，啲人會容易明白啲係咪啊？即係 bling bling 咁啊，見到都發光咁行埋去啦。咁啊，到時咧，佢哋只會知道個人啊打完之後咧，嗰晚係好瞓，同埋個人打完之後好輕身㗎。哦，即係輕鬆好多，即係唔好似咧懵下咁樣係咪？係啊，所以好多咧打完之後咧，第二個牙期又上嚟咧，又想叫師傅打，我唔係咁樣㗎，你有嗰啲我哋先會打，冇嗰啲我哋唔會叫嘅，所以你就話點解？我死唔蝕底㗎嘛。其實我以前都會係咁樣㗎。係啊。因為嗰時我係我師傅。即係白龍王未走嗰時咧，我哋去泰國咧，個咧，哎呀點解師傅唔買我啊？點解啲師傅唔拉我祈福？其實咧，師傅唔會同你講㗎，只有上你有嘢嘅，佢唔會話你有咩事咩事，就叫你出嚟，就同你拍咗佢就加持翻去，即係等於我哋一樣。雖然我哋係行後生嗰法，但係一樣係嗰個道嚟。哦，都係。即係好似間屋污糟邋遢咁樣，係啦。即係你而家就有啲掃乾淨佢，清潔咗佢。咁啊，梗係啦。就算我哋要，譬如我哋係清潔講完呢樣咧，我哋譬如做祭殺啊，都我哋講屋咧，即係我哋要祭殺啦。仲有咧，我哋咧就去做祭殺嗰時咧，要點樣去做咧？到時再話俾你聽。但係我要講翻咧，補充一句咧，巴龍王。同你哋打之後個個唔明，師傅唔會同你講，收尾我哋會知道咧，我哋會講翻俾人聽。係點解要叫你？因為你身上有啲污氣，或者有啲唔好嘅磁場。咁但係點解你又有啲可能即係都見到都唔做啦，係咪先？咁點解師傅即係其實嚟拜神啫嘛，嚟裝香啫嘛，咁咪做完咪走。首先我唔係懶，如果我係貪錢嘅，我個個都做。我收嘅錢啊嘛。但係我哋冇啊，因為佢哋已經上嚟係，喂上嚟拜神，
佢係尊重我施工啊，同埋我施工有顯靈啊，所以我哋呢啲嚟講都係功德，即係叫做醒啲俾人啦。有時啲嘢要俾下啲人啊，人哋先開心噶嘛。我哋要做咁樣啊嘛。呢個咧，我哋又可以結緣啦。嚟到咧，好似一家人咁樣。我哋一家人咧係點啊？即係冇分彼此嘅。嚟到總之你又要幫手。遵守嗰個我哋嘅管嘅規矩，同埋咧每人咧邊個幫手咁成個，冇人計較啊邊個。係啊，我見到好多師兄師姐啦，就算我哋善信咧，即係我自己都係啦，即係我會幫手啊，分下燒肉啊，幫手搬下台啊，即係盡量自己幫助。仲有啲係執拾添啊，仲有啲係清潔啊，成因為我哋啲弟子啊成日。只有開啊都成都唔夠人嘅，佢哋都會落手落腳幫手，因為已經熟咗成家人。好似翻到屋企咁樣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因為你知啦，善信各行各業都有，唔同階層都有。總之嚟到呢度咧，都係好似個大家庭。我見到咧，即係有啲即係做緊生意啦，咁我自己都係做緊生意啦，即係大家都係好親和嘅，大家都同埋講真嘅喎，師傅嗱，即係我自己都做生意啦，咁你開門燈油火蠟啊，各樣嘢咧，即係都係錢嚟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我見咧，即係我自己都試過咧，被點名打過，係唔痛嘅嚇，大家唔使嘅。即係我覺得即係我自己都感覺到師傅頭先講嘅係，你做完呢一嘅件事之後咧，我係覺得個人係好似清醒咗、清晰咗，同埋輕鬆咗啊！即係真係好瞓咗啦。咁師傅都會話啊，你即係其實我都新嚟啊嘛嗰陣時咁即係做完要俾幾多錢㗎？咁唔知啊嘛，係咪先？俾得少又唔好，俾得多又自己又冇咁樣咧。咁有冇收你錢？冇啊！其實最後師傅就話隨心得㗎啦，你添翻啲香油俾師公啦，即係隨心，真係隨心，即係冇講嘅。係啊，咁你咪自己隨心咯。其實每個人嘅能力都唔同。因為點解我要講俾你聽？點解點香油咧？唔好叫你哋俾錢。你裝香，你係用碗口嘅香。係啊。你依家嚟講，你俾10蚊、20蚊，都係叫做我住香係我就俾咗功德，我可以裝，就係用我嘅心去裝。你用人哋嘅幫人哋裝嘅，即係我之後喺講，好多師傅唔會同你講㗎嘛。你哋最好同我裝香啦，我俾你。點解要入功德箱咧？呢個香油，就係代表你個住香係你嘅。唔係人哋俾香你幫人裝香咁笨嘅，即係我要講。咁係咪即係有陣時咧，你見到有啲朋友仔可能去廟拜神㗎嘛？即係佢會攞人哋啲香，即係見到有咧又唔買咁幫人裝，即係幫人裝㗎咯喎，即係唔係裝自己。其實我都係同啲弟子講㗎，你唔好貪呢啲嘢啊！你係咪有2蚊你都擺2蚊落去，有10蚊擺10蚊落去，呢啲唔緊要，當功德。香油嚟嘅。呢柱香係我自己誠心，都係我錢嚟㗎嘛。大家記住啦，記得去到廟嗰陣時咧，攞人哋嗰啲油啊、啲香咧，走去添啦，真係。係啊，所以好多廟佢一定擺喺度嘅，任你裝。係，我見到好多㗎，即係佢插晒喺度㗎嘛，係嘛？所以點解咧？所以咧，我哋嚟到呢度一家人，我冇話入場費幾多啊？反而我啲徒弟，我哋咧個自律嘅，每個牙期啊都自己夾錢出嚟，係嗰隻徒弟自己。俾唔會叫善信，除非係嚟還神嗰啲善信，我哋會安排點樣做，教埋佢點樣做。我有還神㗎，師傅。即係證明你又應驗咗啲嘢，你先還神啦，係咪？係啊，但係師傅又好好嘅喎，即係佢咧唔會話你想求乜嘢啊問我嘅喎。我就話師傅，我有啲嘢想求師公啊咁樣。佢話咁你自己埋壇頭同阿師公講得㗎啦咁樣。咁我就自己許願啦。咁我又唔識嘛。佢話你好似同阿師公傾偈咁得㗎啦。原來傾下偈得㗎咯喎，即係話俾佢聽你想要啲乜嘢啦。咁跟住咧話犀利啦，我嘅願望就達成咗啦。最重要係咩咧？我仲有師傅嘅加持係啦，呢個咧就係人緣牌，因為我自己做生意啊嘛，咁我亦都成日要接觸人啦，咁即係客戶就係人緣啊嘛，咁我又求咗人緣牌帶住啦，跟住咧真係心想事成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咁我就大金豬嚟㗎，師傅嗰隻，即係你達成咗願望啦，又得心應手啦，我仲要喺師公誕嗰日咧，還神係最正嗰日啊，所以咧大家師公誕呢，我又要搞下呢個人緣牌啦，我都有時我喺視頻度都。俾大家睇到我點樣開你嘅人緣牌，唔係一次，係好多次，每一個7日我就開一次，係做咗好多法事落去。即係唔係淨係做一次，
係不停咁樣去加持咗佢。加持我哋要念經啊、要念經文啊，要成啊，我哋要受啱唔啱啊？因為點解咧？我哋要念咗呢啲啊，譬如我哋道教啊，佢都有誦經啊、啲成啊、經懺啊、經懺啊，我哋要經符咒啊，我哋民間佛教啊，一定要落符咒，亦落經文。點解咧？我哋道家都叫經文。哦，道家就叫經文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每一樣嘢都係宏情明，我哋係太上老君啊，我哋嘅道教嘅領袖啦，可以講。即係太上老君係大領袖嚟喎，係咪？都係算啦，我哋依家嚟講係三個嚟。如果佛教咧，我哋有佛祖啦，西天佛祖啦，再落嚟好多級數㗎嘛。我哋譬如道教，我哋最大嗰個道教嘅個依家都唔使叫個名㗎。我哋嘅紅軍老祖就係道教三清嘅師傅。三清師傅。三清何謂三清？元始天尊、通天教主同埋呢個太上老君。如果道家嚟講，最正確嘅叫元始上清玉清、太清靈寶天尊、元始天尊、太上老君為三清。哇！所以我成日聽到咧睇戲啊，成日都咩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啊嘛，係嘛？呢個就係我哋嘅結語。太上老君，我哋行法一定係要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，準奏佢先行咁啲嘅。即係要佢批准啦。係啦。咁你就可以去啦。係啦。嗰個行法其實佢負責呢 part 嘅。哦。佢負責呢一 part 嘅。我哋都可以講翻係佢負責嘅，即係簽支票都係邊個。係。你一定要係太上老君，我哋要給個印。咁先可以兌現到啦嗰件事。係啦，你張支票唔給印，你攞唔到。攞唔到錢啦，即係啲兵去唔到啦，啲法力咧就去唔到。所以係咁樣，我哋一定要係每一個步驟、每一個部門，佢都有佢嘅力。譬如你行嘅符章都係太上老君管嘅。佢行嘅力，佢就掌管個印，嗰印就行。又學到啦！睇戲睇得多啦，原來係咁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哋道家依家我哋講好多嘢啊，都跟住咧都係行我哋嘅道教同埋民間佛教，好多嘅。譬如你話好多嘢要做啊，譬如我哋係法科好多嘢啊，舉例做下祭殺啊，好多嗰啲好輕強嘅嘢，我哋都要行。但係師傅，我想講下咧，我嚟到咗之後咧，即係我覺得呢度好舒服啊嘛。咁咧有一次咧，我好記得咧，我帶咗個朋友嚟。嗰陣時咧，佢有一日咧就嚟到同我講啦。佢話我咧唔知點解我好唔想喺間屋嗰度喎。咁我就咁奇怪嘅咧。咁我諗緊你係咪即係咪咩問題啊？會唔會係個情緒啊？你知而家香港人好多人都抑鬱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就即係都科學化啲啊嘛，唔好下下都賴啊嘛，係咪？我哋都要。咁究竟係咩事咧？咁犀利啦！阿高師傅又犀利啦，又要講下高太君師傅，係啦。咁我又同佢講起嘛，因為有啲咩咧就即刻就問佢噶啦嘛。咁你知師傅貴人事忙啊嘛，咁我梗係問下高師傅啦。咁高師傅話：不如你帶佢嚟管啦，俾問下師傅啊，睇下有咩幫到佢啦，即係究竟係咪真係嗰樣嘢啦咁樣。咁嚟到嘅時候咧，原來咧發現咧佢去咗個朋友屋企住啊嘛。跟住翻嚟之後咧，就呢個情況出現咗啦。咁嗰陣時咧，究竟係發生咩事咧？點解去個朋友屋企住一晚，跟住翻嚟就會咁樣咧？其實咧，佢可能咧，佢喺佢朋友屋企咧有啲問題，或者係好多嘢影響嘅。譬如佢有殺啊，或者個屋企又有啲唔乾淨嘅嘢啊，黐咗佢啊，然後佢過嚟啊。所以咧好多嘢咧佢唔清楚啊，咁帶咗翻屋企嘅喎，佢就首先佢時運低啦，將人屋企嘅嘢啦，唔好嘅嘢就攞咗喺身度黐咗落去。黐咗佢啦，最重要就係呢樣嘢啦，係咪先？明唔明啊？所以咧好多嘢咧詳細嘅嘢咧，我哋今日呢個時間咧未必夠講啦。又咁快又夠鐘啦！所以我哋咧要下一集再講啦。好啊，嗱咁大家記得留意啦，因為咧都好神奇㗎呢個。
時運高同埋時運低，大家想唔想知自己究竟幾時時運高同埋幾時時運低咧？又點樣可以幫到大家咧？咁記得咧要留意我哋下一集咯喎，師傅嗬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同觀眾拜拜先。係啦，要同你講拜拜之前咧，每次都要提大家記得要訂閱啦，同埋追蹤住我哋，我哋有呢個熱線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就可以咧打電話嚟問，同埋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、IG 同埋微博咯喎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師傅。好啊，好啦， OK，拜拜。拜拜。